咁我哋有請阿導演阿 Ben，導演阿 Ben。係各位街坊，係大家好啊！係各位老友記，你哋好啊！係我叫阿 Ben 啊！新年快樂啊！龍馬精神，身體健康啊！希望各位今年馬年咧萬事如意啊！希望咧所有事情咧都好順心順水啊！希望咧可能都轉個運咧發個大財就最好啦啊！咁咧其實除咗我自我介紹下之咧，我哋今日就係準備咗個話劇俾大家去睇嘅啊！咁個話劇咧就叫做《龍情》。點解要講龍情咧？就因為講九龍13鄉嘅一個故事咁樣樣。咁啊，其實點解我哋會籌備呢個話劇咧？當然其實都係好希望大家可以知多啲關於其實我哋即係牛池灣村啊，又或者可能其實九龍過往嘅發展係點咧？即係我哋平時行過嗰啲嘅地方，原來每一個嘅 building 咧，其實都有佢嘅歷史嘅喎，咁樣。希望咧我哋透過呢個話劇，大家可以即係認識多啲之餘，最重要都係氹到大家開心嚇，有一個愉快嘅農曆新年啊！咁咧事不宜遲啦，我哋咧其實今日咧一班嘅演員啦，其實都係我哋嘅義工嚟嘅嚇。我咧自己咧就係朋輩輔導員聯會嘅主席嚟嘅，咁我叫阿 Ben 啊嚇。希望今日嘅話劇咧大家係會中意嘅，好唔好啊嚇？其實咧九龍13鄉咧，大家知唔知係邊13條鄉村啊？我知道呢條歷史題咧係有啲深嘅，我好快講一講。佢係講三寶、前圍、竹園、大坑園嶺、沙地園、平頂、牛池灣、平石、牛頭角、西草灣、茶果嶺、鯉魚門，總共13條鄉村嘅。咁咧，其實我哋而家住緊呢一帶，即係牛池灣村咧，都係13條鄉村入邊歷史比較悠久嘅一條村嚟嘅，係啦。其實當其時咧喺宋代啊，已經有啲村民咧就喺呢度住㗎啦。原來我哋當其時咧身邊個個咧都係客家人嚟嘅喎，原本都係客家人住嘅村落。不過咧去到2次大戰之後，即係講60幾年打後咧，咁就好多外省人咧搬咗入嚟，咁慢慢就發展咗好多唔同嘅城市，係啦，直至到今時今日嘅牛池灣村嘅，咁咧其實當其時牛池灣村就係由200個村民到，係啦，直至到今日一個咁大嘅發展咗個社區嚟嘅。咁我今日嘅古仔咧，其實最主要係講3個人，係啦，有2個男仔1個女仔嚇，咁咧就一個新日華，係啦，有余文同埋小娟。佢哋3個喺牛池灣村佢哋青梅竹馬嘅故事嚟嘅，好唔好啊？咁咧呢個故事我哋要翻去咁上一年開始咯。哇！飛機聲真係好好聽啊！你覺唔覺？都係咁啫。唉，睇你都唔識分啲咩飛機啊！對於我呢個未來想做飛機師嘅人嚟講，點會唔識分先得㗎？車嘢架架飛機一樣㗎啦，點分啫真係？呢個問題問得真係好。唉，我聽佢引擎聲入邊有粒螺絲有咩唔同啊？我都分到啦。咁犀利啊！梗係有啦，你太睇小我啦。不過咧話時話咧，我哋喺呢個牛池灣睇飛機都睇到多啲，唔知由上面望落嚟係點嘅咧？不過聽人講咧，啲人話喺上面望落嚟咧，就好似有隻大水牛瞓喺個大水池度咁，所以我哋先叫牛池灣㗎。嗱，其實咧就唔係咁嘅。以前呢一帶咧，即係以放牧為生嘅，有個母明啦同多利住喺度喎，成為咗佢哋嘅樂園，所以呢度咧先叫牛池灣㗎。喂，其實你哋呢個就客家人講法，你呢個就外家人講法，都唔知邊個真邊個啱，有冇拗啫？食下薯片嗰個啦。要咯，食咁多熱氣啊！一定係我講法先啱咯，因為我爸媽都係咁講嘅。我唔信，不過唔好拗咁多。第時我飛上去天空影張大相你睇，搞掂啦！啲相有冇好睇啫？計我話做飛機師唔着數，梗係做大廚師好啦，仲要做5星級大廚添啊！最緊要咧就識整我最中意食嘅脆腩仔。唉，間酒店或者廚房有你喺度就唔掂啦。點唔掂啊？落晒你個肚啊！未煮完就已經落晒去啦。小仔咁樣話我，係咁嘅咯，大隻啊嘛。我就冇你哋諗到咁有大志啦。我將來咧就係想開間牧場仔，烤啲羊仔啊、熊仔啊、乜嘢仔啊，都得㗎啦。哇！啲乜嘢仔、啲熊仔啊，咩雞仔、小心呢類啊，係啦，加多把鎖添啊。點解咧？半夜3更偷晒波咁啊！人哋阿小娟好有愛心㗎，
當啲雞啊、豬啊、牛啊、羊咁樣，當正屋企人咁㗎。我邊捨得食佢哋啫？你講到咁猥瑣嘅點解？唉，不過我就冇知咩屋企人啊，不嬲我都自己一個人嘅，你都睇到㗎啦。有咁遠有咁遠飛咁遠啊！第時。啊，又養啲小動物，都冇你哋兩個咁可愛啊！點咧？咩事咧？第時咧，我哋咧大個都要 keep 住 contact 㗎。喂，嗰度又有飛機飛喎。係喎，識翻啫，我話識啦。我有飛機，仲講呢啲？都係飛機啫。哇！原來咧，男主角啊，新日華咧，佢嘅夢想咧係做個飛機師喎，好希望咧飛上牛池灣嘅上空嗰度睇下，係咪真係有隻大水牛瞓咗喺個大水池上面喎？咁啊，其實咧，阿日華佢啊，即係佢好細個咧，都冇父母照顧啊，父母唔知去咗邊度，佢咧一直都由佢姑媽去照顧佢嘅，所以佢細個嗰時已經好獨立㗎啦。咁佢當然好中意飛機啊，所以佢定期咧都會同啲朋友去到啟德機場附近嗰度聽下啲飛機聲咁樣嘅。咁啊當然啦，中意飛機嘅程度咧係佢會買好多模型飛機啊，經常都去街口啊、士多嗰度幫佢買下啲益力多啊、買下維他奶賺下外快咁樣樣，就攞啲零用錢嚟買模型飛機㗎。擺到成屋都係啊！你啱啱玩啊？幾屆你玩啊？我唔中意飛機嘅。咁啱傾啊！不過唔緊要，我中意。係啊，飛機對於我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夢想。無論所有飛機我都中意玩。好似呢屆咁，雖然睇落去平平地，但係深得我歡喜啦。等我嘗試下揸下佢先。呢度仲係啟德機場。起飛！第時去澳洲學揸飛機，一定要學好啲，唔係第時點樣可以載到我啲屋企人四圍去咧？點解有鐵盤喺度嘅？平時都唔覺㗎。搞到架飛機都跌咗落地。不過話時話呢個鐵盤未見過喎，奇奇怪怪咁，收埋台底。有咩嘅咧？有幅靚仔相有啲似胡風，真係胡風你老豆啊！係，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咁滯添，幾靚仔幾似我啊！1蚊美金喎，夠大張。我都未見過，有鉸剪，有信體，唔通係啲咩商業機密？又唔係喎，係啲字跡似我老豆寫㗎，睇下先。唉，我最近覺得好辛苦，好大壓力，我都唔知道我堅持緊嘅嘢係啱定係唔啱。係咧，嗰日咧，我喺萬佛堂嗰度咧，大約5點鐘就會走㗎啦。之後不如同佢食餐飯啦。去隔離龍城茶樓嗰度去餐茶啦，好唔好啊？楊思琪姑娘。楊思琪姑娘邊個嚟嘅咧？點解老豆會有一個唔識嘅人食飯咧？奇怪。如果你哋嚟到牛池灣咧，有間出晒名喺地下底嘅茶餐廳，你哋一定去過啦。嗰間就係寶福茶餐廳啦。哇！寶福茶餐廳咧，其實當年真係好出名㗎。嗰時90幾年嘅時候咧，最出名咧就係有脆腩仔食啦。就係阿魚咧，佢話佢好中意食嗰啲嘅脆腩仔啊。正正咧就喺我哋呢度街口嗰度有條後巷行入去，落幾級樓梯，穿過間飛髮鋪嗰度，望向右手邊就會見到㗎啦。伙計，食啲嘢。要咩？要個特餐凍奶茶、餐蛋。凍奶茶餐蛋。沙爹嗰邊，唔該，快啊！快啲啦，肚餓啦！我嘅話進去先啦。歡迎幾位啊！食啲咩啊？其實都唔使睇㗎。小娟食咩啊？睇咁多嘢揀都唔知揀咩。你嗌先。我叫先，脆腩仔，例牌㗎啦。食唔食咩？西多士㗎。
炒牛河啊，食多啲我要。所以嗰個屎哥就我我要芙蓉蛋飯啦。用蛋飯咁嘢，係凍檸茶多甜。用檸茶多啲，要得一個杯，梗係要嗌飲啦，東華田啦。都話啲。係啊。有必水當得㗎啦。好，即係啦。杯水仲係你嘅。幾多我嗰啲啊？好。嚇！秘密。好唔大聲，講真係秘密就好唔大聲唱。哦，唔好咁大聲啊！秘密啊嘛，好大聲啊，秘密啊！你講啊！隔離有人啊！講。好大聲。我咧喺屋企咧，見到一封信，寫做老豆有一個唔識嘅女食飯啊。仲要唔識嘅？係咯，唔識嘅。會唔會咧？你老豆喺出面收埋個女人咧？冇可能，冇可能，冇可能。我老豆好愛我阿媽㗎。你點知啊？係咯。睇全家福啊！咁除此之外咧，都唔代表㗎。我姑媽講㗎咯。你姑媽又點講啊？佢哋結婚咁多年都好恩愛，佢成日都係咁講。係咯。不過咧，我有拎過封信俾我姑媽睇，佢又唔講發生咩事，奇奇怪怪咁，我覺得有啲驚魂。其實我哋唔知發生咩事，唔好亂估啦。又係咁點講啲嘛？嗱，查出真相咧，得一個方法嘅啫。咩啊？咪就係揾個真相出嚟咯，追查咯。哦。係咪咧？我哋揾還揾，醫咗個肚先，好肚喎。話時話都食緊我呢啲嘢，仲未到嘅。真係食魚咯。全都食完咯。倒緊落個口咯喎，舐你添喎佢。OK。哎呀！咩嘢啊？跑嘛？哎呀，未落單添，未落單。好肚餓啊！咩狀態度依家？啊，所以佢哋三個為咗查出真相，究竟阿楊姑娘係邊一個嚟嘅咧？於是佢哋見到信入邊寫咗話啊，佢老豆喺萬佛堂嗰度喎。於是佢哋就諗住去萬佛堂嗰度查下啦。咁其實萬佛堂就喺街口嗰度嘅啫嚇，寶福餐廳隔離就有萬佛堂啦。原來萬佛堂咧，當年係一間道教嘅教堂嚟㗎。其實咧嗰陣時係大概喺1912年嗰陣時咧，咁咧就有一位阿黎道長啊，阿黎玉清女士咧就嚟咗呢度，開咗間道教嘅教堂。咁其實萬佛堂係拜咩神嘅咧？原來當其時咧係拜呢個觀音、拜女祖同埋拜三成神三個神嘅。咁不過咧因為去到而家咧，其實已經真係嗰啲道長啊、嗰啲道姑咧，其實都好多都退咗休啦，享緊清福。咁所以咧已經冇再對外開放㗎啦。不過大家其實依然都喺萬佛堂個門口嗰度見到有一個牌匾，其實當其時咧就係呢個有個成格優美嘅牌匾咧，其實係由東華三院咧捐贈俾佢哋嘅。咁我哋一齊睇下萬佛堂入邊發生緊咩事咯喎！呢度就係萬佛堂啊！係啊，我都第一次嚟咋。幾古色古香喎。喂，你哋兩個有冇散紙啊？冇散紙啊？俾個6蚊啊，捐個5蚊出嚟。 5蚊咁有米嘅。係咯。真係話時話。係做得多善事人都靚啲喎。喂，但係咧，我錢可唔可以自己簽寫下先咧？你冇？自己嚟捐下。你真係冇？冇啊！我唔信。喂，唔係啊，點解？係呢個我冇。喂，唔係啊，喂。啊，5蚊，你呃我你冇。我攞你買朱古力㗎，你幫我喂。係，我幫你捐埋佢。係啊。三位北門係清靜地，麻煩三位靜一靜啊！咩人嚟嘅？道姑唔通你就係道姑？道姑？喂，道姑人，我要想問下你啊，你知唔知邊個係預約？等我嚟。好啦，你問啦。知唔知邊個係新家輝？我5蚊。新家輝，識佢咧係個好人嚟㗎嘛，佢以前咧捐好多錢俾我哋佛堂嘅。哦，原來我老豆係一個好好嘅人。不過咧，咁你又知唔知邊個楊思琪姑娘啊？楊思琪姑娘呢層咧我就唔係
好清楚啦。啊，你可以去鄉公所揾阿杜生，杜生咧佢應該就識佢㗎。你問我啦。你知啊？哦，好啊，不過問咗杜生先。咁杜生啊，鄉公所喺邊度？鄉公所啊，你可以查下 Google 咩？你有咁精準。查地圖啊！好啦好啦，唔該晒杜姑先。哦好。喂，走啦！喂，做乜偷人手包啊你？俾我咁咪食張樣嘅，我當買包食。擺翻低啦！唔好走！唔好走啊！走啦！啊，原來咧佢老豆阿家輝咧佢同阿鄉長啊，即係好熟㗎。原來佢哋當其時咧係鄉里嚟嘅啊。咁以前啊要打理村務，咁啊梗係嚟鄉公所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坐緊嘅地方牛池灣鄉公所，原來當其時係1950年咧嗰陣時已經係興建而成㗎啦。咁啊，因為嗰陣時咧就真係好多嗰啲即係外省人士啊，就搬咗嚟呢條村嗰度住啊。咁所以嗰時治安就比較差。原來當其時牛池灣鄉公所除咗打理一啲鄉務之外咧，最重要咧係維持翻村入邊嘅治安。好多嘅村民咧都會嚟呢度啊，好似啲警察行必咁樣咧，幫條村咧去打理維持翻嗰啲秩序嘅。世事如棋，後生仔將軍，我哋到咗鄉公所咯。呢度就鄉公所啦。係啊。咦？呢個係咪杜生嚟？杜生？係啦。問下咪知咯。好啊。杜生。係咪杜生啊？杜生。杜生。係咪杜生啊？係。呢個係。咩事咧？你就係杜生啊？係啊，唔好阻住我捉棋啊！有問題問你啊佢。佢幫你捉住先啦。係啊，揾到咩事啊？你同我爸爸邊隻？家輝好熟講。家輝係啊。咪你白車咯？咁即係你同我爸爸好熟㗎啦。OK 啦，同鄉嚟嘅。哦，咁啊，咁應該問你就啱啦。咩事？好嘈啊！好嘈咗捉棋啦！對唔住咯。我喺屋企咧就睇到一封信，係見我老豆約一個我唔識嘅女人食飯，佢叫楊思琪姑娘。楊思琪做電視嗰個？應該唔係。我唔知邊個喎，你唔知啊？你阿爸啲嘢你唔好理咁多啦。唔得。啊，有計，小娟。信係嘛？係啊，你真係醒目。你睇下封信先。睇信啦。信？係啊。哦，楊姑娘。係啊。佢喺嗰邊聖約瑟安老院㗎嘛？哦，聖約瑟安老院。係啊，你過去揾佢啦。咪住，我唔識行喎。你出去街口啊！街口跟住點啊？出去街口再問啲街坊，佢哋教你去得㗎啦嚇。唔好阻住我捉棋。走。走。惡贏緊嘅。嘅。你唔好去啦。我到隻居嘅，走啦。杜生到我咯喎。好佢。將軍。走啦。將軍。衰仔。原來當其時咧，聖約瑟安老院就位於清水灣道35號嘅。各位街坊知唔知道聖約瑟安老院喺邊啊？其實安老院好近㗎，真係喺地鐵站同埋街市後面㗎咋。嗰度而家咪有笪地起緊嘢嘅。原來當其時啊，嗰度好大地方㗎。咁原來嗰陣時喺1919年嘅時候咧，有個廣東嘅富商姓陳嘅。陳先生咧，嗰個地方係一個住宅嚟㗎，佢自己嘅屋苑嚟㗎。咁不過後期咧，佢都好有心，喺1923年嘅時候咧，捐咗俾安貧小姊妹會。咁捐俾嗰個會做咩咧？就去照顧一啲即係好貧困啊，冇依靠、冇人照顧嘅老人家。咁呢個安老院咧，其實大家都80年後咧，去到2000年打後咧，就已經冇再用啦。部分嘅地方咧都撥翻俾公眾作為一個用途。我哋其實行斜路出嚟彩雲村嗰個小巴站，同埋去到轉角位咧有間聖約瑟小學咧，其實當其時咧都係安老院嘅地方嚟㗎。
嗱，所以大家平時咧行過呢個牛池灣嘅街市望下後邊嘅時候，都可以懷疑一下，原來當其時真係有間好靚嘅安老院嘅喎。我哋一齊去安老院嗰度睇下。咦？呢度就係聖約瑟安老院啊！安老院嗰啲會靜少少㗎。靜啲咪冇人聽到咯。係咯。不過環境幾清幽。你咪揾阿楊姑娘。係啊。佢係咪楊姑娘先？又係問下咪知咯。又好。阿靚女。靚女啊！咩事啊？咁嘅，我想問下咧，識唔識一個楊思琪姑娘啊？邊個啊？楊思琪姑娘啊？楊思琪。係啊。揾佢做咩啊？哦，冇嘅，想問下佢關於我爸爸啊家輝啲嘢啊。你爸爸？係啊。家輝。係啊。你係人華？係啊，我係新人華。哦，咁快咁大個仔啦！係啊，好耐冇見你啦。係認得你喎，但係。你唔明㗎啦，你爸爸近視啊，同我好感情㗎，成日約我食飯㗎，佢有啲乜嘢唔開心嘅嘢都會揾我傾嘅。我哋好心交情。好心交情。喂，你哋咧又成日食飯，交情又咁好喎。你又知道佢咁多嘢喎，唔通咧你哋以前拍過拖嘅？你唔好上去講嘢，你聽我講，你阿爸同你媽咪咧感情好好㗎，佢哋好恩愛㗎，一啲都唔係佢哋嘅。我都話咗㗎啦，又唔信我。知㗎嘛？係咯，咩即係而家先講？你頭先唔係咁講啦。我唔係咁講。佢係咁講。係咩？不過咧，話時話啦，我都好耐冇聽過爸爸媽媽嘅消息，你清唔清楚啊？你知道你爸爸媽媽嘅情況？嚇？咩情況啊？你知唔知啊？我哋點知啫？咪係咯，唔知喎。既然係咁，你都大個仔，我諗都應該係由我哋同你講。咁你跟我嚟咯，咩事啊？咩事啊？去邊啊？人生路不熟，我驚驚地。你入嚟啦。好。呢個係邊個嚟㗎？英華。係。正正聽我講，佢喺你面前嘅呢位女士，就係你嘅媽媽。嚇？袁姑娘啊，點解阿新媽咪會變成咁嘅？講緊呢件事都係10幾年前嘅事啦。阿新太因為一次交通意外傷到血氣胸骨，所以就變咗用而家咁呢個植物人。嚇？點解會咁嘅？你都唔好太傷心。你爸爸係因為唔想影響你日後嘅生活，先將阿新太送咗去我哋安老院呢度，俾我哋照顧。我哋都添置咗好多儀器去照顧新太呢類嘅病。姑娘啊，我有嘢想問啊。咁多年嚟咧，阿新爸爸究竟去咗邊啊？佢咁多年嚟，你有冇再翻嚟探阿新媽媽？係咯。10幾年之前，佢都經常嚟呢度探新太㗎。但係唔知點解有一次，佢擺低咗一大袋錢，叫我哋好好咁照顧個新太，跟住佢又再都翻過嚟。哇！頭先啊，係啊，新佢第一次見翻佢媽咪嘅時候，佢而家內心好激動啊，知唔知啊？因為佢由細到大都未見過佢阿爸阿媽，一直都有官方照顧佢。呢一刻佢真係唔知點好，佢唔知應該俾咩反應。不過雖然阿媽媽一直都冇照顧過佢，但其實佢都好關心佢媽咪，所以佢而家呢一刻喺度諗緊，唉，我應該點樣好好去報答翻媽咪，點樣好好照顧翻佢好咧？唉，點算好咧？拎咩俾媽媽好咧？牙刷，冇理由冇人幫佢刷牙㗎。電話響，電話響，電話啊！電話呢度。
喂，入話，係今晚咧發現屋企信箱咧有封信啊，係香港咧專業航空咧寄俾你㗎，你咧可以去澳洲咧訓練2年喎，你真係有機會做飛機師啦！今晚幾點返啊？姑媽煮餐好嘅，同你食啦。咁啊，我有啲緊要嘢要做先，我姑媽真係唔好意思，今晚同你食飯啊。唔好意思啊，我收線先啊。好啦。有個圈。唉，飛機師好啊，定爸爸好咧？好亂啊！唉，我都揾阿杜生傾下先，我覺得有啲嘢我未清楚。入嚟。係杜生。咩事啦？又話我而家好忙啊，杜生，你講少少嘢之後好走啦，又阻住你，唔好意思。你做緊咩啊？政府要收翻笪地，好麻煩啊，收翻條村笪地啊，起公屋喎。原來係咁。咩事啊？係咁嘅，我想問咧，我阿爸阿媽喺邊啊？你阿爸阿媽？係啊。喺美國啊嘛，好似係美國啊。美國咁美國咁大，邊個州邊個省？舊金山咯，啲信有寫㗎。舊金山，我知啦，你我啱啱先安路已經見翻我媽，有咩金山啫？做咩要我啊你？阿日華，既然你都咁大個，我不妨話個事實你聽。咩事實？查實10年前你阿媽嗰次意外之後，你爸爸為咗去美國醫你阿媽，搭飛機嘅時候架飛機出現咗意外。意外？空難？點解人係咁嘅？好難接受啊！喊一陣好啦，唔好阻住我做嘢啊！阿新佢而家真係好激動啊！知道咗原來佢爸爸去搭飛機揾醫生醫佢媽咪嘅時候，遇到空難已經過咗身，佢好傷心啊！佢呢一刻諗翻起爸爸，就去咗三山國王廟嗰度啦。原來咧三山國王廟咧就喺坪石村嘅隔離而家咧各位街坊咧都仲可以去嗰度咧裝下香去睇一睇嘅。原來三山國王廟咧當其時咧係由3個廣東嘅一啲嘅山賊咧，佢哋嗰陣時咧專打家劫舍，不過佢哋係劫富濟貧嘅，將嗰啲有用嘅錢財咧就俾啲窮人去照顧佢哋。所以後期咧朝廷咧都好尊敬佢哋咧，就封咗佢哋為國王，村民亦都好愛戴佢哋，就起咗個三山國王廟咧就去供奉佢哋㗎。咁而每逢農曆嘅2月25號咧，咁嗰時咧就係三山國王誕，咁所以咧村民咧都會去嗰度裝下香拜下神、祈下福，咁一齊咧慶賀呢個農曆新年同埋呢個三山國王誕嘅。呢刻佢又諗起佢爹哋咧，逢親呢段時間都會帶佢嚟呢個廟嗰度去裝香，仲買冰糖葫蘆請佢食㗎。所以佢而家好傷心，諗翻佢爸爸咧就匿咗去廟後面嗰塊坪石啦。然後後面三山國王廟後面咧廟有一個好大嘅石頭，嗰塊石頭就被人哋仲稱為坪石，於是隔離嗰條村先命名為坪石村嘅。阿生，你喺邊啊？喂，阿生，我哋揾咗你成晚啊，你究竟匿咗喺邊啊？阿生，去咗邊啊？喂，我哋打電話又唔聽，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咦，阿生，你呢度做咩啊？我唔開心啊！你有咩唔開心咪講咯。我啱啱先喺我度要見翻我媽媽，但係姑媽又同我講可以去澳洲讀飛機師嘅課程，好亂啊！我唔知點解。唉，我都知你好煩㗎啦，一方面你又想完成
做飛機師嘅夢想喎。另一方面咧，你又要想照顧你阿媽，又想留喺度，咁係兩難嘅。但係你放心喎，你仲有我哋呢啲朋友噶嘛，你唔係孤獨一個㗎。唉，我知你阿媽都唔想佢阻礙咗你成為飛機師嘅夢想㗎嘛，係咪先？不如咁樣啦，我同阿如留喺度照顧你阿媽，而你咧就去外國實現你做飛機師嘅夢想，咁咪得咯，你加油啦！多謝你哋。唉，得啦。我會振作嘅。好。原本咧真係好囉囉攣啊，好15、16，唔知道點算好啊！因為佢又想做飛機師，但另一方面佢又想照顧佢媽咪喎。不過好在阿小娟都有講到話，其實佢都相信佢父母希望佢一個好嘅將來，係啦，有一個好好嘅前途發展。於是佢決定都係過去澳洲嗰度讀呢個飛機師嘅課程。不過好景不常啊！當阿新咧去咗澳洲嘅時候咧，原來當其時咧1950幾年嗰陣時咧，政府啊嗰時仲係英國人統治緊㗎嘛，港英政府咧就強制收地喎，對咧九龍好多笪地方咧都會強制徵收去補地，即係咩意思啊？係冇補償、唔賠錢咁樣就收翻村民嗰啲地咧，攞嚟興建公屋啊！哇！個嘅村長、啲鄉長梗係話唔制啦，為咗誓保家園啦，於是咧就同港英政府咧去對抗，希望可以保衞到自己嘅家園啊！咁當然啦，呢件事其實周旋咗3-4個月啦，最終咧就由一啲英國嗰啲嘅議員啦，同埋咧我哋中國大陸都派嗰啲中央嘅議員咧嚟傾掂數，最後終於都平息咗班村民。咁不過其實當然啦，時代係有進步嘅好多地方咧都真係徵收咗翻嚟興建公屋，成為咗今時今日咧大家住嘅屋村喎。咁經歷咗咁多年嘅時間啦，阿如咧同小娟已經不知所蹤啦。阿新佢讀完個飛機課程，做完幾年嘅實習，翻到嚟之後，佢揾唔到佢兩個朋友。喺冇人冇問之下，佢又好掛住阿媽，於是就翻咗嚟聖約瑟嘅安老院嗰度，希望可以好好咁樣去照顧佢。點解阿媽剪頭髮嗰陣時會微笑嘅？佢先生好温柔㗎，以前咧成日帶佢向我嗰度剪頭髮嘅，不過好可惜啊，佢咁就變咗植物人啦。不過佢先生話過，如果我唔做呢間剪髮鋪，佢就會請你做添啊。佢先生真係好好人㗎。不過阿爸都照顧唔到阿媽，唔緊要啦，由我嚟照顧咯。呢度嘅街坊都好錫呢對夫婦㗎，所以就算新生過咗身，我哋都好照顧新太㗎。後生仔，你梗係佢哋嘅仔啦。其實你有冇發覺你唔係自己一個人㗎？呢度嘅街坊都好錫你嘅。你有冇發現文具鋪嘅姨姨成日俾文具你用？就算連酒樓嘅嬸嬸都成日請你食點心啊！其實大家都好錫你㗎，因為新生同新太都好照顧我哋呢班街坊，所以我哋都特別錫你嘅。就係因為你爸爸咁中意新太，咁錫新太，所以我得閒都會過嚟呢度幫佢剪頭髮，代你爸爸氹佢笑。
既然我爸爸都講過會接你間非法鋪嚟做，咁啊，好，等我實現我爸爸嘅夢想先。各位街坊，其實咧我呢套因為濃情嘅話劇咧都差唔多到尾聲啦嚇。各位街坊覺得好唔好睇啊？係啊，其實大家中意啊男主角啊，佢真係好多心事啊，係咪啊？大家中意佢中唔中意佢做飛機師啊？想唔想做到飛機師啊？係啊，其實佢真係好掛住佢媽咪啊！你見到佢媽咪好蒼白咁樣咧，係啊，佢都發覺咧係時候咧要報答翻佢嚇，盡翻一點孝心喎啊！各位街坊有冇留意咧？其實我哋呢個話劇入邊咧，都即係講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啊，即係有安老院啊，有萬佛堂啊，有寶福餐廳啊，楊姑娘又好中意龍城茶樓嗰度飲茶。原來我哋發覺咧，我哋呢個即係屋邨，我哋呢個社區嘅一帶咧，好多嘅地方原來都好有歷史。係啦，好多嘅故事咧都喺呢啲地方嘅背後喎。如果佢大家一位街坊咧平時即係行下街嘅時候，除咗行商場，都可以去下呢啲地方嗰度去睇下，去了解多啲一下我哋身邊嘅社區喎。咁其實係嗰間屋，我呢個故仔咧都冇快完嘅，因為我都知道咧其實咧阿新咧佢仲會做到佢最後嘅決定喎。究竟佢會最後成為一個出色嘅飛機師啊，定抑或佢嘅結局會有所改寫咧其實我哋都俾少少時間佢哋準備下啦。其實而家都係農曆新年啦，係啊，各位即係都拜咗一年未啊？即係啲仔女啊、子孫啊嚟探緊你哋未啊？我今年咧就食咗好多賀年食品啊，即係我自己咧好為人食嘅所以我今年就真係咩糕我都食，我又食年糕啊，又食蘿蔔糕啊，又食馬蹄糕啊，又食芋頭糕啊，連椰汁糕我都食埋添唔知今年各位大家新年過得愉唔愉快啊？好啊！有冇食過蘿蔔糕啊？下次我煎俾大家食好唔好啊？係啊！其實我哋呢班演員啦，其實都係我哋自己朋輩輔導員嘅義工嚟嘅，係啦，都係我呢班嘅會員仔。咁佢哋都好辛苦㗎，真係咧籌備咗3個月，即係我哋又去度稿啊，又彩排啊，又去揾一啲道具啊，先至可以咧準備到呢個話劇咧，去氹下大家一班街坊嘅開心嘅。咁大家覺得佢哋演得好唔好啊？阿生咧經歷咗咁多年，又實習完，又翻到嚟安老院，見到佢媽咪之後咧，佢終於有所決定喎。不如我哋而家俾翻時間睇下阿生嘅結局係點樣啦。開鋪真係多嘢做啊！係時候要請翻伙計，自己一個都冇掂。仲未有客到嘅，帶掃下垃圾先。執下台。張台都幾長。唔該晒。有啊，都有啦。請坐。得閒飲茶好啲，我一個。靚女，唔好意思，坐住咗。唔好意思啊。睇住。好，唔該晒。小姐，你啲髮質幾靚喎？平時用開咩護髮素、洗頭水㗎嘛？冇啊。好，keep 得咁好嘅你。係啊，電髮啊嘛。不過話時話啦，今日咧就係咁啱我哋呢間飛髮鋪開業5週年嘅，免費洗頭、吹頭，電埋髮都平一半，染髮都計你4支啦，大優惠啊！喂，呢排咧電視播汪明荃個落淋頭咧幾興喎，喂，我都想試個落淋頭啊！落淋頭啊？簡單，好快幫你搞掂。係啊，得嘛，我整咗問咦？你有啲熟面口喎。喂，阿生。哦，小娟。喂，阿生。係。咁多年冇見嘅，係咪樣都冇乜變到先？係啊，依然係。個個都係咁講，
鉸剪好揾啲，講下笑啫。點會好揾啲咧？其實因為你都見到啦，我媽媽面色咁蒼白，我唔照顧佢，有點紅潤啲咧。啊，伯母，我原來你接得阿伯母翻嚟㗎嘛？係啊，同埋咧揸鉸剪係我爸爸其中一個夢想嚟嘅。有講過，佢都希望可以第時揸鉸剪幫媽媽剪頭髮，所以我繼承咗佢嘅遺願。我揸飛機好耐啦。唔好咁多先，坐翻低，坐翻低。我就幫你 set 咗你嘅頭。你近排點啊？喺邊度做嘢㗎嘛？冇啊，我最近先翻嚟探下啲親戚啊，咁樣啫，經過呢度。哦，你都好耐冇翻嚟啦嘛？係啊，好耐冇翻嚟啦。而家咧就喺銀行度幫人批下貸款咁樣咯。咦？貸款？係啊。我有興趣開分店喎，有冇得啲息平啲先？你嚟我度傾啦。好啊好啊，不過話時話，我哋好似有個老死肥仔咧。哦，個肥仔啊！係啦，個肥仔去咗邊啊？肥仔。喂，老婆，整幾耐啊？今日香港上嘉年華，你知唔知今日嚟玩啊？嘉年華。係啊，嘉年華有嘉年華玩啊。老婆？咦？阿生？老婆？